第59屆工展會工展小姐選舉最具才藝獎，得獎嘅係三號創新興業有限公司嘅趙卓琳小姐。恭喜晒！剛剛台上表演嘅就係有打鼓啦，有 MJ 嘅跳舞啦，相當之豐富嘅，而最都配合咗個 LED wall。正如啱啱我哋兩位評審台上講嘅時候都話，呢一種嘅演出就吸引到評判嘅喜愛啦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兩位一齊望一望中間嘅大會攝影師先，係啦。OK， 好，我哋繼續望一望中間嘅其他攝影師啊，望一望先。好，同一時間我哋事不宜遲啦，邀請埋咧就係蘇韻芝小姐啦同埋吳韻芝小姐一同上台，同我哋今日嘅最具才藝獎嘅得主3號嘅趙卓琳，代表嘅係創新興業有限公司，一齊翻張合照先。好，我哋4位一齊望一望中間先。好，望一陣啊，跟住我哋望一望係啦，中間嘅大會攝影。OK， 我哋再一次望一望中間，一齊試試我哋望一望左手邊嚟好唔好啊？左手邊，最後我哋望埋右手邊，右手邊係啦，繼續望右手邊。